電池日就係要儲多啲電。大化咗好多喺呢個盒度啊！等等，唔係嗰度。好啦，終於有用啦，學批。今日係國際電池日啊，係電池令我充滿能量，冇地一齊係冇得玩啊！好啊，電池預備。電池唔夠啦。係啊，平時都用得好快，我哋有好多電池喺呢度，多謝晒。等唔住，唔係嗰度。吓，真係要裝喺我頭入邊？冇錯，裝咗就醒晒。好啦，真係幾好用喎。係啊，學到好多嘢，哈哈，好有趣啊！下次再嚟學啦。好啊。手機冇電，有冇早車盒電池？祖傳超光火，現代魔法。我部手機冇電啦，今日係國際電池日，有冇祖傳嘅解決方法啊？真係咩？咁就試下啦。呢個就係我嘅祖傳超級電插，哇，真係好勁啊！係啊，充滿電好快噶，太好啦，多謝你。原來國際電池日係慶祝，唔係俾古董充電。你睇開完睇套就知啦。冇錯，慶祝唔係充電。你睇下部機突然間好過好啊，好神啊！今日唔係咩節日嚟？記住係國電日啦。